於要去北海道啦 ，delay 咗6年嘅北海道之旅，出到嚟唔對路啦，拖唔喐啊隻篋。我買北海道牛月得啦，得㗎，因為有北海道3隻字啊。就一定要買嘅。有料未啊？走啦，媽媽，拜拜，拜拜。哦喲，早晨啊，咁多位，我同我啲 MK 朋友講咗6年啦。終於要去北海道啦 ，delay 咗6年嘅北海道之旅。我都想藉住今次呢個機會同大家隆重講下啦，全新一個系列路冇遊咧就將會推出啦。嚟緊之後，可能我都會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啦。咁之後就同大家分享下啦。我啲朋友喺度望住我拍片啊！我哋要趕住入去 check in 啦，去到就再同大家講啦。拜拜，拜拜。而家我哋去到呢個嘅札幌嘅 JR 站啦，勁趕啊成件事，因為我哋啱先咧4點零落機啦，咁我哋攞埋行李啊，攞埋呢樣嗰樣咧，我哋就要趕5點06分嘅 JR 啦，咁但係好不幸地啦，咁我哋等行李啊嗰啲搞好耐啦，所以係完全冇時間放鬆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你哋仆街，我行過去啦，之後即刻。已經一出到嚟唔對路啦，拖唔喐啊隻篋，我哋唔 call 車，諗住慳錢，點知服晒。我哋今次呢個 trip 咧唔係自駕遊，我哋冇一個女仔係識揸車啦，我哋唔應該貪平，你咪幻想得太美好啦。唔係㗎，唔係㗎。我哋嘅救世主，我哋盡咗力㗎啦，司機都盡咗力。我第一次搭的士搭到。哇，好靚喎個門面。啊！依家就俾錢啊，80 yen 啫嘛，幾靚喎真係。既定動作一定要敲門，黑掹掹嘅。Hi， 呢個係個榻榻米啊！我哋一入嚟就係榻榻米啦。佢出邊個景係咁樣，好似都 OK 喎。同埋佢好多呢啲即係濕碎嘢，即係嗰啲茶杯啊、成啊嗰啲都放到超靚。呢個係個廁所，廁所啦。我哋喺個閣樓，我哋不如一齊上去探險啦。佢真係得一張床嘅啫喎。我哋一張床可以4個人瞓，佢都俾嘅，定係佢下邊幫我哋鋪啊？係咯，你瞓呢度狂，嚟選啦大家！我係幾經波折，我哋終於放低晒啲行李躝到出嚟啦，好肚餓啊！定係喺飛機食咗個牛肉飯咋？你話食嘢又食煨番薯，不過未食過日本嘅煨番薯，少嘅500，中嘅600。佢真係攞報紙包喎！哇，佢咁樣屈住個頭都幾辛苦。Let's try！ 哇，好熱辣辣啊！好甜啊！但係咧，佢嗰個口感，我覺得係香港番薯會綿密啲，係嘛？我覺得當期好食啊！最好係當期。但係當期20蚊。我哋想試湯咖喱啊！呢個係咪湯咖喱？呢個係麵嚟嘅喎。呢個先係湯咖喱喎，啲新開嘅喎，唔通我哋誤打誤撞又入咗一間隱世之點？點知一上網 search 全部都係呢一間，即係吉野家啲 friend。係咩食？雞芝士都好似好吸引。我試下呢一個 steak。いただきます。試下先。好撚好食，真係㗎？好撚好食，試下。真係㗎？係。嗰個牛咧，好似有少少漢堡扒個質感啊。但係佢唔係漢堡扒嚟嘅，佢係一嚿牛咁樣去整嘅，即係嗰個口感係啲肉一咬落去係似崩沙腩，但係腍過崩沙腩，之後啲肉就一束束咁樣散開咗，好味喎，飽嚕都 OK 喎。好食。唔係，同埋我覺得咧，如果驚好出名嗰啲湯咖喱鋪頭，如果驚排隊嘅話咧，呢一間應該都唔錯。唔通嗰間名店係再好食啲？想像唔到喎，唔敢想像。嚇！我飽啦。
啱啱食完飯出嚟，落超大雪，好凍啊！即係我哋就經過咗一間便利店啦，即係佢哋就話呢一間便利店咧係咩北海道最好嘅便利店。然而我唔知佢有啲咩好啦，就即管睇下。我買北海道牛丸得啦，因為有北海道三隻子啊。就一定要買㗎。我話嘅。我最後發現咗呢個好似係茶漬飯嗰啲 friend， 所以我揀呢一個。我好中意食茶漬飯，想翻去快啲沖個涼。就溫泉，唞一唞。早晨啊！哇！我咧今朝一瞓醒咧，見唔見到我爆晒茶，好嚴重啊！咁咧，我哋之前就喺香港已經 call 咗車啦，即係 book 咗車啦，直接車我哋去到二世古啦 ，check in 咗先。咁但係就未攞得房噶嘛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去滑雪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嗱臨化咗個妝，食咗個早餐先。我驚趕唔切啊，因為約咗司機係7點鐘嚟接我哋。呢個係我琴日買嗰個茶漬飯，佢上面已經有嗰啲茶嘅粉粉咯，即係有啲三文魚粒，試下沖嚟食先。哇好味啊！不過啲飯係個質地爛爛地，但係咧佢個味係好似出邊食嗰啲一樣喎。要唔要試下？快啲啊！食飯面面冇。好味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幾好食喎，係嘛？可以，好平啫喎。買早餐嚟講算 OK， 可以唔使食三文治同埋食飯團啦，終於。好食啊！再暖暖地，好味。今日嘅打扮係小紅帽，萬綠叢中一點紅。我哋 check out 啦，但係咧，我哋就而家要將啲喼放咗喺酒店呢度 store 住先。啊！又落雪啦，救命啊！啱啱我頭先吹乾完，咦唔係喎，我戴咗帽噶喎。我哋 call 咗幾錢車啊？即係 book 呢一程。2150，2150，圍翻即係400-500蚊一個人咯。如果搭交通工具係要4個鐘嘅，如果 call 車咧，咁就2個鐘就去到咯。啊係喎，呢個司機都係日本人嚟㗎，我以為係嗰啲即係中國人或者係香港人咯，因為我上網 book 嘅呢啲咁樣嗰啲咧有個 package 嘅，但我哋係出發前一日咧，即係突然間醒起啦，咁就哎呀唔記得 call 車喎，咁之後就去 book 啦，之後都有車嘅，所以係 OK， 唔使太擔心咯。我哋終於到咗呢個嘅酒店啦，2個半鐘車程啦。但係咧，我哋而家因為朝早10點零就未有得上房住，所以就齋 check in 咗先。check in 完咧，我哋就睇下點樣行過去，定係租車過去隔離嗰個滑雪場咯。大概即係如果步行咧就10分鐘到嘅，但係車程又好似5分鐘。不過唔知有冇得book車嗰個叫做 MOA。聽聞係比較適合新手嘅一個滑雪場嚟嘅，咁之後有其他嗰啲咩比羅夫嗰啲就係多人啲去啊，同埋出名啲嘅，但係我哋就唔去嗰啲咁多人，因為離我哋呢間酒店都比較遠啊，所以我哋就揀一個最近嘅滑雪場去玩咯。酒店咧每日都有3班滑雪場嘅接駁巴士服務嘅，記得 check in 嗰陣咧就可以同酒店順便 book 埋啦。有需要嘅話咧，記得拎埋最 update 嘅巴士時間表啊，咁樣就容易安排自己嘅行程，唔使好似我哋咁啦。呢個好似係我哋今晚食飯嘅地方，定係呢一度係食早餐啊？佢呢度有啲紀念品店，點解咧？我成日都見到呢隻雀嘅，係咪呢度嘅吉祥物嚟㗎？之後咧，呢一度咧係傳說中夜晚黑可以翻嚟可以喺度燒棉花糖，係，但唔知點解要燒棉花糖？呢個應該係啲宴門廳，俾大家喺度唞。羊蹄山嘅溫泉 ，OK， 藍湯同埋老湯。好啦，我哋係人生失敗組，因為啱先佢話落雪啦，所以要行1個鐘先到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試下 call 車啦。咁點知係冇車啦。咁我哋揾咗好多方法，打翻俾啱先車我哋嚟嗰個司機咧，咁佢都話唔得閒啊。咁所以我哋冇辦法啦，最終揀佢哋嗰個巴士咯。咁就要12點3先有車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就要坐個零鐘咯。佢有嗰啲茶
可以飲浸啊。我揀咗個梅味嘅茶，因為咧其實我覺得我哋都已經做咗好多準備啦，出發前，但係都係可以成個 trip 本身想行嘅地方都變咗搭車，但係連車都 call 唔到，點算啊？有車啊而家？咁樣咯，佢咁樣佢寫咯。哇！咁我哋可以早半個鐘到喎，一係就好多。人生如戲，個頭已經換好晒衫，冇得揀啊！俾大家睇下 OTD 先，佢冇得俾我哋揀啊，即係只能夠係呢一套衫。最後咧，我哋就租咗 snowboard 嘅 full set 啦，但係其實佢都可以分開租嘅，咁啊視乎你哋需要而定啦，價錢都可以喺度參考翻。即係我琴日已經凍傷咗，所以咧今日特登戴翻個口罩咯。本身諗住勇士啊，冬天的冠軍，但係都係唔得啦，算啦。能夠做亞軍。我哋整裝待發啦。Yeah， 出發。Ready to die。我哋得㗎，我哋上纜車好唔好啊？呢條，我哋練完呢一次咧，就可以搭呢一架纜車。Needle for the beat. 攰啦，俾心機啊，你得㗎。我哋諗住放飯。我哋試下1、2、3鋪落嚟。你得啦。1、2、3。有冇成身都係啊？好凍啊！我哋個窿都有啊！深陷險境啊！有冇人入嚟打雪戰㗎？我嚟啊！跳佢個頭！我對唔住。冇啊，碎裂啊，好似你個胸部一樣。試下落，有料未啊？我哋傻㗎，我啲搲咗啲好深層嘅水㗎。我哋要唔要帶翻俾啲手信？可以啊。我會食上癮咯。得飯啦。水飯房放緊啦！我哋雙腳都完全未能夠綁喺呢個板上面啊！啲500幾蚊我哋白俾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又最新力咗啦，玩到餐廳都閂埋，乜都冇得食。點解㗎？之後呢個閂4點啦，我哋4點7有巴士走啦，之後我喺出邊等半個鐘。我哋成功搭上回家嘅道路。好彩真係揸車嚟啫，唔係步行嚟接。佢遲咗幾分鐘。好嘅，翻屋企，翻到店，浸溫泉啦。